雅基樂諾丁山全新嘅大三房係115方嘅大戶型嚟嘅。先睇下主陽台啲景先，係可以睇到對面雅基樂百里山嘅，側邊咧仲可以睇到少少田野景觀。呢個朝向咧係一個北向嚟嘅，朝向有少少差，但係樓層好靚喎，喺我哋嘅21樓黃金樓層嚟嘅。睇下呢個設計師將呢間屋嘅搭配嘅話咧，都係好靚嘅喎。我哋嘅沙發係皮㗎啦，咁到整埋我哋嘅天花啦，包括電視背景牆咧都係有整好嘅。咁呢啲沙發、餐台呢啲咧，全部都係全新㗎。呢個廳咧都有3.6米一個大開間嚟嘅。呢個戶型咧係有贈送入戶嘅，所以咧我哋呢邊咧係可以擺咗一排嘅鞋櫃嚟嘅。我哋側邊係有個窗嘅。咁我哋都可以形成一個南北對流，都係非常之通風嘅。我哋可以睇翻我哋嘅廚房，亦係一個 U 字型嘅，後期買翻個冰箱就可以啦。櫥櫃嗰啲全部都整好咗噶啦。我哋睇翻房間休息區呢一邊先。雅基樂諾丁山呢個地段咧係三鄉嘅中心地段啦。咁樓下咧有我哋成熟嘅商鋪街，買嘢食嘢咧都係特別方便嘅。而且樓下仲有我哋雅基樂業主車都係有賣嘅。咁我哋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去到我哋嘅山姆店啊，都係15分鐘嘅路程。咁到翻我哋嘅三鄉神春廣場啊，或者係大潤發咧，都係幾分鐘嘅路程嚟嘅。咁我哋呢個主人房套間都好大嘅喎，都可以擺翻個2米嘅大床，側邊整翻個衣櫃都可以嘅。而且呢邊咧係有飄窗位贈送，咁我哋睇出去嘅樓間距咧都係夠遠嘅喎。咁目前呢套房咧係全新未有住過嘅啦，你再添置啲家私電器過嚟，咁就可以住新樓嘅啦。咁目前呢套房咧係99.8萬嘅。15萬嘅首期，3000幾蚊嘅月供，你就可以住一套中心地段全新嘅大三房，唔使休裝修嘅煩惱嘅。咁我睇嘅公司咧就喺呢個小區旁邊嘅，過呢個小區僅需要2分鐘。如果你對呢套房都感興趣，或者係對雅基樂萬象群呢一帶嘅房感興趣嘅話，都可以隨時揾翻阿泰過嚟睇樓啊。